煙啊，個火係啊個溫度要幾高？你睇下。攞支煙啊，出嚟嘅時候攞支煙都點得着啊！即係偉仔嗰啲係每日你都要同佢聚一次㗎。係啊，琴晚就傾咗好多嘢啦。即係見唔到人都要電話傾。係啊，每日都要交流工作。係啊，咁啊人多啊嘛，週末聽晚仲犀利，聽晚。你睇下你而家11點幾都仲有人排隊係嘛？我都一定啊，今日12點打後都會仲有人排隊，一定有人排隊。星期五六會唔會做得晏少少咧？唔會嘅，都攰啊啲員工。我見你今日係比尋日攰。未啊！你睇佢真係個個都未停過咁做，啊！未停過做啊！人哋你啊真係好陰功啊，係嘛？有時啊體諒啊人哋攰噶嘛，個人唔係跌打噶嘛，啊！啲遊客嚟晒，我都有啊。本地唔係我哋啲後生嗰啲人啊，都好多嚟有時會經常嚟翻轉頭嘅，即係話佢成日食個好食，咁佢咪成日嚟啦。所以話俾你聽，出品慢嘅，知啦。我唔係第一次嚟，知道你哋有規矩㗎啦，係啊，我係慢嘅上菜咁。啲客人就咁啊，即係佢知道我哋冇辦法，因為個硬件啊已經定死咗你㗎啦，冇辦法嘅，就係咁細個廚房啊。如果多個爐頭都唔掂，都快好多啦。多個爐頭，多翻兩個追煲都啊。個追煲咧就一定要趁熱食，上嚟5分鐘內你就要食。唔可以打包。哦，一打包唔得㗎，一個佢有熱啊嘛，俾翻啲水蒸佢焗翻落去，佢花式焗腍㗎啦。一倒落水就，一打包翻肯定個口感差好多，烚熟咁啊！所以呢花線嘅就係一熱食咧，佢好爽好脆，有嘢味係嘛？特別我哋遮醬好嘢味㗎嘛。哦，係啊，個筷子特製喎。係啊，嗰啲長筷子唔係好辣啊。哇！啊，聞到好重嘅沙薑味啊，係咪？沙薑醬牛脷。我哋攞啲牛脷咧，唔係國產牛脷，係進口嘅。進口牛。巴西嘅。哦。巴西牛脷，佢要好肉啊嘛，好肉同埋佢唔會點唔韌啊。哇！夠大。啊！有啲嗱，呢啲係半斤熟一條喎。好多喎。有啲人6兩啊，呢啲啊咁粗。冇水喎。係啊，一定係冇水啊。如果唔係黃偉傑嘅咯喎。係啊，有水嘅，家常有聲嚟嘅，最煲啊嘛嚇。嗰啲唔係水嚟㗎，有啲係油嚟㗎，嗰啲牛油啊。啊，嗰啲牛油啊，同埋嗰啲爆多料嗰時有啲花生油啊。油底。啊，個油底同埋放咗啲牛油落啊嘛。哦，呢度係要放牛油。係啊，香港多啦，一定要放牛油啊。嚟啦，成叔你先。你先啦，嚟，你先。食啦。哇，啱先啲牛脷。爽，好正。金漆招牌，天寶金漆招牌。係啊，淨係招牌菜一日賣成8斤線喎，咁大個堂口仔係嘛？夠唔夠爽？啊？係咪又想飲巴姐姨？好爽，爽夾脆啊嘛！啊，咁大條嘅花線嚟啦。啊，咁會唔會攞件頭更大啲嘅仲話好啲啊？唔得，你個火候再大條咧，佢唔係話唔好，而係你唔適合咁樣啫。哦，再大條就唔適合啫啦。係啊，你啫嘅時間好長啊嘛。嗱，佢啱啱熟，啱啱嚟骨啊。冇錯，緊熟。一熟個頭，你時間長個頭，佢又會冇咁脆啦。佢係實身但唔脆。成熟啫嘅，有些不同啊。好香沙薑味。哇，料頭都正。啊，粒雪頭窿啊嘛，金黃色噶嘛。裝飯料。好怪啊！啲客人最中意講緊食啫呢啲，睇啲客人啊，係啊，就會食啫芹菜。有齋啫芹菜咩？冇㗎，我即係只不過朋友嚟，一定要我咁啫我咪就話，以後我都想出一個嗰個啫芹菜，蝦醬啫芹菜，好香好食。一定要趁熱。係啊，你唔覺唔覺咧？一陣間你再凍啲啊，就冇咁好食㗎啦，個口感就差咗啲嘅。最好一上台分晒佢，所以人齊等位啊。就咁佢爽咁樣。
醬個醬係調好嘅，時間火候自己睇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你追得功夫，即係你追嘅時間長咧，做呢行追得時間長咧，你嘅自動自覺會大咁陣緊，你知就得㗎啦。啊，咁我哋嘅先後邊嚟有啲追煲咧，放5秒鐘嗰度俾佢。你睇到我放咗落去之後，啊，嘅第一輪爆咗料頭，倒落去搞開佢，灒少少酒就吸住佢啦。吸住之後大概25秒到，我哋而家咁做嘅。如果上2樓嘅，會提早5秒鐘會起喎。咁㗎，啊，要分2樓單定1樓單㗎？因為你冇辦法㗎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行嘅要時間啊嘛。做到咁細分啊？係啊，行要時間啊嘛。你上嚟咪驚嗰個窿㗎嘛。咁啱先門口個路頭係1樓定2樓啊？佢1、2樓都有，即係佢睇到張單係2樓，佢就會自己掌握啦。咁都係要老師傅啊！係啊，靚仔，即係舊咗嘅，唔識嗰啲小人咪俾個秒鐘佢咯。嗱，15秒到就嗰個起得啦，上2樓嘅。如果係1樓嘅咧，就20秒。2樓要早啲起，因為個煲熱啊嘛，係咪？你1樓快啊嘛，一拎過就係啦嘛。即係實際嗰啲事都未熟得透嘅，俾個熱住上。明白嘅。行嘅時間耐嘅。係啦，你要上樓梯啊嘛，啊，所以2樓要早起。早起啲。哇！啲沙薑正喎。係啊，沙薑搭牛脷又正喎，真係。佢食唔食到啲牛嗰啲牛脷有啲都係奶香味嘅，啊，雖然係同一種醬，但係兩煲食出唔同嘅味。唔同嘅味，嗰個搭咗沙薑，啊，呢度就冇搭，呢隻就用原醬嚟醬，係喎，啊，佢搭咗沙薑咪又即係沖咗落有另外一種味咯，但醬就一定嗰個醬底嚟㗎啦，即係呢種醬線嗰隻醬底嚟㗎啦，啊，係唔同味。你覺唔覺啊？啊，好神奇！正常外行人會覺得係同一樣味道。係啊，完全冇加任何嘢嘅喎。冇啊，呢隻就係用醬調好嗰隻醬啊，就淋酒啫。入上起嘅時候咪即係俾咗啲老抽落去，即係溝啲醬，又俾啲多麻油，就咁啊。係喎，燒豉嘅煲辣啲嘅喎。覺唔覺啊？鱔嘅煲辣啲嘅。因為牛脷易熟啊嘛。係啦，冇錯嘅，薄啊嘛，佢咁厚肉係嘛？哇！特別係燒豉呢啲煲，燒多嘢都用唔到啦。係啊，一爆用唔到啦。所以睇人哋真嘅追煲啊，佢真係生追嗰啲煲係好污糟，佢火大。即係生追嘅煲一定係污糟嘅。係啊，你出邊因為火大啊嘛。熟啫，攞個煎 pan 煎好再上嗰啲就乾淨啦。嗰啲乾淨啦，用個煎 pan 煎咗燒熱個煲，倒翻落去係嘛？即係啫嘢裏邊有鄙視鏈㗎係嘛？係啊。你覺得熟啫係冇意思？熟啫咧，實際我哋以前嘅鐵板，佢只不過改用個沙煲我哋裝，佢唔係用鐵板裝，熟啫就係啊。咁你肯定㗎啦，嗱啲以前廣州未興嗰時候啊，唔係好多人就係鐵板生腸啊、鐵板魚卜啊、鐵板鮮魷啊嗰啲咁，咪炒完咪燒起個鐵板倒落啦，所以佢有汪水，佢炒一定要放水啊嘛，唔到你唔放水㗎嘛。仲有好多啫煲，一到時叫成叔一個一個拆解啊，每種火候都唔一樣喎。係啊，肯定啦，因為唔係燒個煲個輕度都唔同。今日俾我呢兩個啫煲最明顯嘅感受就係，呢個真係個火係你個溫度要幾高？你睇下。攞支煙啊，啱啱出嚟嘅時候攞支煙都點得着啊。呢個反而冇咁興啦，哇！呢個而家仲係辣㗎，犀利。即係點啊？即係我哋1年365日，日日都會開。過年都開。開。冇淡旺季。冇分淡季、淡旺，唔分。反正就知道佢日日排隊就咁咯。週末就特別旺，特別犀利。節假日特別旺。唉，節假日好犀利㗎，排到嚇死人嘅，真係啲人多到。咁一年裏邊仍然話最高邊一個月啊？日日最高咪春節咯。春節廣州冇乜人反應㗎。係真係春節啲人好犀利嘅。即係春節有春節嘅菜牌。係啊。生工啊嗰啲嘢就加翻少少。
最緊要材料就貴啦，春節嘅時候。哦，係。哇！都貴啲材料貴噶嘛，特別青菜啊，嚇死你嘅，青菜貴好多。但係都熱情不減。好多人，真係好多人，春節都排得好緊要。我當時咧就開咗部嗰啲車仔車，即係以前有部車仔車到啊，後尾就唔俾用，咁啊冇用啊嘛。我哋呢條路嚟講，我嘅茶位都係最平嘅，只收3蚊嘅啫。而成條路每一間邊一間都收5蚊嘅，我只收人3蚊嘅啫。所以啲嘢話真係抵食就咁啦，人哋覺得話。呢包紙巾賣幾錢啊？3蚊，我紙巾唔係好大包。平時啲都係一包細細地嘅。平時有啲細包以前賣2蚊啊嘛，即係嗰隻維達。呢個好大包喎。幾多抽啊？240抽。良心。12點仲係要排。冇錯。排到1點啊！你有病！我哋啲錢應該唔夠啊。100斤因為得30斤到，呢度咪得翻，呢度得翻30斤到嘅就係。到時刻都冇啦。冇啦，今日攞30斤啦。聽日要攞幾多錢㗎？聽日可能要咁樣100，聽日可能要83斤啦。83斤。犀利。